與施永青對談，先生，我哋上次咧就講到旅遊啦，咁你有一啲經歷咧，就或者你嘅朋友，你聽你朋友講嘅一啲經歷咧，有啲我真係未聽過，你可唔可以講下俾大家聽？我識得有個朋友咧，佢咧就係喺慈善機構做嘅，但係後期佢就去咗印度。做咩呢？就幫德蘭修理的組織做其中一部分的工作，就佢的工作是咩呢？就是在印度火車沿線去收屍同埋幫嗰啲受傷的人。印度呢就即係基建做得不算好夠啦，但佢好多人出省打工啊，區與區之間都有往來噶嘛。所以佢啲火車咧就逼到爆曬嘅，逼到坐唔落就坐上車頂，坐到邊邊就嚟線落嚟嘅地方都有人坐嘅，掹住啲嘢啊，成啊個即係個個樓梯啊嗰啲行辦樓梯邊啊車頂啊全部都咁，每一程咧都基本上有意外嘅，即係有人唔覺意喺個車頂線咗落嚟，有人一隻腳上到去。諗住一隻腳企住都點搭搭下就攰，咁啊跌咗落嚟嘅都有。咁佢哋做咩咧？就幫佢哋收屍嚇，有啲跌死咗噶嘛。傷嘅死嘅，政府其實你唔掂咁多，印度政府資源唔夠，都只能夠有得佢喺度就由啲慈善機構去處理咯。咁佢哋就係、是。收翻嚟有啲幫佢埋葬啦，有啲係受咗傷啊，睇下有冇得醫啦，冇得醫嘅都幫佢沖個涼，等佢臨尾有啖粥食，去得即係叫做體面啲啦。咁佢咪做呢類型嘅工作咯。咁呢種工作咧，即係你去到又可以，佢又當旅行一段時間，又做啲有價值嘅嘢咯。先生，其實咧就除咗你嘅朋友嘅經歷之外咧，我有印象啦嚇，你有好多唔同嘅慈善項目嘅，咁又有幫聯合國我其實主要喺農村，中國農村做得多，我亦都去過中國有啲山區。我幫佢起啲路啦，當然而家都唔使我起嘅，大陸政府起啲靚過我起啲土路嚟嘅啫，就即係鋪啲石喺底啊，鋪陣泥上去，冇瀝青，亦都冇石屎嘅。咁我去過好多山區，真係深山更深處冇乜人到嘅地方，咁。佢哋住喺嗰度咧，如果要翻去咧，佢出咗省翻去，因為高啊，要兜圈兜圈，慢慢先上到去。所以佢哋有時喺山嗰度咧，就懸崖邊咧就整一條天梯吊梯，咁咧就喺上就爬上爬落，就唔係行路，即係行即係慢慢兜路去因為那些路都是人行的路，不是車路來的。住那些地方的人真的很傷。你怎樣發掘到這些項目的呢？怎樣發掘到這些項目的？你做開你就一個拉一個的啦，做開人家發覺你肯出資源出人手幫他們，那他們又告訴你哪裡還需要，你看看可不可以幫到手。那些地方麻煩在哪裡呢？就是你的產品你種了東西要出去賣這麼難運下來人又可以爬梯豬又不懂爬它趕豬出去賣要背著隻豬綁著背在個膊頭就隻豬是生還是死的？當然是生的啦，生的拎出去賣生嘅，即係去到生腳就趕佢出去，即係如果唔係你劏咗都得，你冇雪櫃冇剩，可能途中已經壞咗噶啦嘛。咁只豬你孭住佢突然間掙扎喎，哇！一條繩鬆咗喎，哇！豬跌落去
有時人都跌埋落去㗎，啊，咁所以咁辛苦去運嘢出去。另外我又知道佢哋有啲年青嗰代又出省打工，出省打工咧，咁啊識咗女朋友就帶女朋友見家長，哇個女朋友要佢喺條天梯嘅懸崖上爬上去，有啲未爬已經翻轉頭。爬完一次以後都不嫁他，說第二天轉這些地方，啊，所以，即是中國窮的地方呢，有些地方真的生活環境很艱苦的。我都問他們，喂，為什麼選這樣的地方啊？這麼難到，這麼遠，距離市區這麼遠。拉尾原來才知道呢，他這些人呢很多時都是，即是被朝廷追殺的人來的，即是中國以前呢，你有沒有聽過豬狗族啊？那就實有啦。豬狗族可能你那個，家裡有人在，京城做官，做官其實可以是很危險的事啊，你得罪了皇帝，皇帝又話豬狗族不是你自己親直系親屬，哇！所有親戚朋友一佢哋係聽到有人話佢做緊官嘅親戚俾人豬狗族就嚟查到嚟啦，咁啊哇！一家大細就有咁遠走咁遠，咪避日生山咯。避日新山過了很多年，就當了那裡屋企，所以他說應該是祖先呢就，被朝廷追殺就去了那裡住，現在就住了就已經當了那裡是他家鄉了。先生，另外呢其實，我知道呢你的那些慈善基金呢，有一些的項目呢就挺特別的，例如呢就做一些呢類似是即是儲蓄合作社啊那些之類，但係係咪都有壞帳啊？我記得我聽你講。哦，我就有做嗰啲叫小額貸款，因為孟加拉咪有個攞個諾貝爾和平獎嘅叫做紐魯斯啊，我都唔記得。係嗰個教授。咁佢就係透過小額貸款嚟幫助啲農村，尤其婦女，去改變他們的命運啦。咁我在內地都有做啲小額貸款，咁借俾個人嘅咧就收翻嘅機會多啲，但借俾有啲合作社啊或者一啲機構啊都出現過啲爛帳嘅。咁但係通常係咪呢啲即係你哋都會了解佢哋個狀況？咁如果真係都不是不了解的，我借錢給他，當然有同事去看啊，做調查啊，判斷啊，我自己都去過那條村住過一輪的。那是為什麼會那就是住那個合作社幫我借錢的人，我就住在他家裡看看他是不是有心做事啦，看下去他真的有很多好的項目啊，亦都很有心啊，但是最後天時地利人和，究竟是環境嚟到他冇得還，因為他後期儲身積累額，我都很難判斷啊。有時都當然你做得呢啲嘢係預咗，有時會出現問題啦。施生咧就做生意都好精明嘅，咁今次聽佢講咗呢個故仔咧，咁我都了解多咗嘅。好，我哋下一次同阿施生再傾過。